各位同學大家好，呢節我哋會睇24-25年度中三嘅 Chemistry First Term Exam Multiple Choice 答中率低過60% 嘅題目嘅。首先係27條。27條呢就提到 Elements X 同埋 Y 呢嘅 Atomic Number 係8同埋6啦。咁究竟佢哋 form 嘅 compound 會係 formula 會係點？咁就 X 呢係8，Atomic number 8，咁所以呢，佢 electronic configuration 呢應該係26。26呢會係一隻 non-metal 嚟嘅。咁而 Y 呢就係6即係24，亦都係一隻 non-metal 嚟嘅喎。咁所以呢，佢哋會 form 嘅 compound 呢就係會用 covalent bond。咁我哋試下畫下啦。咁 Y 呢就有4粒外層電子，咁佢呢就需要同 X 呢就 form 一個嘅 covalent bond。咁我哋假設啦 X 呢喺呢度有6粒，咁另一個 X 呢就會喺呢邊，亦都有6粒嘅。咁所以呢 total 呢，你逐個數啦，就會係 YX2。咁所以呢，正確答案27條應該係 C 啦。第28條，邊一個 compound 有最多嘅 lone pair 喺個 central atom 嗰度 lone pair？ 咁我哋呢要逐個揾啦。咁如果你熟嘅話呢 SiCl4 呢，咁其實係冇任何 lone pair 嘅。第二呢 pH3 呢就會有一對 lone pair。咁大家可以試下畫翻個 electron diagram 啦。H2S 呢 sulfur 應該有2對，再 bond with 2個 H。最後呢 CS2 呢就會係有個 double bond 喺度。咁 central atom 呢係冇 lone pair 嘅。咁所以呢，28條答案呢會係 C 啦。好啦，最後呢係29條。29條呢 X 呢有7粒電子 ，Y 呢就有12粒。咁問你啊，佢 form 嘅 compound 呢，究竟個 formula 係點樣？7粒電子嘅排布呢應該係25，係一隻 non-metal 嚟嘅。12粒電子呢係282，係一個 metal 嚟嘅。咁所以呢，佢哋 form 嘅 compound 呢會係來自呢一個嘅 ionic bond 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哋睇翻 Y 啦，佢 form 到嘅ion 呢就會係帶2個正啦。X 呢就25要收翻3粒電子翻嚟，所以呢係3負嘅。咁佢 form 嘅 compound 呢，我哋將佢個 charge 交叉咁調一調位，咁就搞掂啦。所以呢應該係 Y3X2，所以呢29條答案呢就會係 dog 啦。拜拜。